96萬深圳兩房4個字翻到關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康華地產 Tony。我係 Andy 井。喂，而家揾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咧，我哋可以回贈翻3年管理費俾你嘅。係啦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亦都可以上翻我哋荃灣南豐中心嘅 office 問我哋攞翻資料啦，又或者可以打呢個電話咧聯絡翻我同阿 Tony 嘅。嗱 ，Andy 井，今日我哋嚟到邊度？我哋今日嚟到呢個深圳嘅鹽田區。係。我哋今日睇個樓盤咧就係叫中通永安大廈。係。嗱，咁呢個中通永安大廈咧，我都睇咗唔少行家拍攝嘅片喎，話係雙地鐵口喎。係冇錯嘅，真係雙地鐵口嚟嘅。一個咧就係鹽田路站啦，一個就係深愛高中站。只不過咧兩個地鐵站你都係需要行大概2-3個字到嘅路程啊。嗱，咁即係兩頭唔到岸。中意行嘅咪 OK 咯。又或者咧，如果唔中意行嘅話咧，都有巴士可以去到呢個地鐵站嘅。唔係，其實係邊個地鐵站行過嚟會近啲咧，快啲咧？深愛高中咧會近少少，咁會可能快過3-2分鐘咁樣啦。咁今日我哋睇呢個樓盤咧係現樓嚟㗎，同埋現樓工業盤嚟嘅。咁其實大家可以未過嚟現場嘅觀眾可以揦一揦附近咧，其實都住滿晒啲屋苑咧，好多都係住滿晒人嘅，入住率8-9成以上㗎啦，8-9成以上。咁同埋咧對面嗰啲鋪頭咧，基本上都係做緊生意㗎啦，已經。即係唔係吃喝玩樂全部都有齊晒。當然你話好豐富、好熱鬧嗰啲係冇嘅。咁但係基本日常生活嗰啲咧係有齊晒咯。即係唔係山卡拉盤啦，最緊要。冇錯。咁如果你要好熱鬧嘅，去翻鹽田嗰邊、沙頭角嗰邊啦，咁嗰度有個好大型嘅商場一海城。咁嗰度咧基本上咧行街食飯睇戲全部有齊晒㗎啦。咁我哋過去咧都係2-3個站嘅啫。嗱，咁我頭先聽你講啦，去蓮塘口岸咧搭7至8個站咧已經去得到㗎啦，20分鐘。如果搭滴滴咧，我哋頭先過嚟咧都係20分鐘，個費用咧係24蚊到嘅啫。冇錯，可以喺蓮塘口岸過嚟呢個中通永安大廈嘅。咁其實咧仲有一個口岸嘅，不過而家未開通嘅啫，係沙頭角口岸。嗱，而家喺度升級改造緊嘅。嗱，預計咧就28-29年可以通關㗎啦。咁嗰個通關就更加之快捷啦，將來係咪咁嘅意思？去翻沙頭角站嘅啫，坐地鐵。嗱，即係呢個樓盤非常之吸引啦，96萬兩房交通亦都便利，附近有商場。嗱，事不宜遲啦，帶我哋去睇現樓啦，好嘛？好 ，OK，而家行。馬井，咁我哋而家上到嚟現樓單位㗎啦喎，唔係啲咩示範單位啊嗰啲㗎啦喎。係，我哋今日咧係睇現樓啊嘛。咁我哋第一間睇嘅係細啲嘅單位先啦，就係我哋片頭講過96萬嗰間。96萬。係啦，37平方。37平方。咁就係兩房深圳兩房90幾萬，under 100萬樓下嘅咧，我相信得呢度嘅啫。好。咁我哋入去睇下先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個單位嘅裝修咧，就係發展商嘅裝修嚟嘅，即係加錢嗰個啦，加完錢就可以裝到修。加標嚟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因為你90幾萬咧，要提一提啦，係毛坯嚟嘅。毛坯。好，咁我哋睇睇個洗手間先啦。佢呢一隻積咧係幾多個洗手間？一個洗手間。冇錯。喺呢一度嘅，黑廁嚟㗎喎，兄弟。黑廁嚟㗎。黑廁。不過都冇辦法啦，係公寓產品，始終係避唔開呢個問題，黑廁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同埋呢度咧就係個 open kitchen 嗰個位置啦，一個開放式嘅。咁佢細嗰啲咧就係全部都係開放式。咁就用電嘅。用電嘅。不過佢係民水民電啊。呢度全部都有㗎啦。咁其實我哋係咁要過一個啊嚇。過一個啦。咁呢邊係星盤嗱，其實星盤都唔細嘅。呢邊係操作台，係啦。咁就嗰邊煮嘢食嘅。好，冇錯。嗱，開間幾大？度一度啦，有個電子尺。唔好嘥咗佢嘛。嗱，3.5米嘅，3.5米嘅開間。哇，37方喎，係冇錯，3.5米喎。咁同埋咧個總樓高咧，總樓底啊 ，sorry 啊，就4.5米嘅，即係計埋樓上嗰層。即係2層嘅。冇錯。嗱，呢邊我再度一度佢嘅朝向咧，東南偏東啊，東南偏東。朝向唔差㗎，東南偏。同埋佢呢個樓盤咧最好嘅就係全部都係有露台嘅自己，因為公寓盤咧就唔多嘅有露台。即係呢個露台仔啦，我當佢其實大又唔係好大㗎啦嚇，但係勝造有，其實好多公寓咧係冇露台俾你嘅。係啦，咁就講翻個景觀先啦，呢度係望翻自己屋苑嘅內緣嘅，就東南啦。東南。咁我哋而家就係主推係賣緊我哋而家呢一座嘅 B 座。B 座。冇錯。嗱，其實即係佢個欄杆都做得高啦，差唔多1.7咁上下啦。即係如果有小朋友咧，都唔驚跌落去嘅。咁如果你再驚係有安全隱患咧，
就呢邊整一排嗰啲防蚊網啊、啲鐵絲網嗰啲啊。係啊，冇錯。但係個外觀又爭啲嚇。封埋都得㗎，大陸冇所謂㗎。啊，封埋係得。唔係咁啊，睇完一樓咧，其實一樓就其實好簡單嘅。sofa 客廳咁樣，如果你食飯咪呢度咯，即係你買得啲細積咧，都唔會預好多人住嘅，一兩個啊咁樣啦，或者兩三個咁啊食飯，其實呢邊擺台又得，呢邊擺台又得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呢邊個開間就睇電視又啱啱好嘅。不如我哋上埋去睇先啦，緊湊啲啦，好嘛？嗱，上面就係兩間房嚟嘅，嗱啲樓梯有啲窄喎，不過其中有一間房咧就冇窗㗎，咁啊好似對啲老人家唔係咁友好喎，要行喎。係啊，要行樓梯啊嘛。要行樓梯嗱，咁如果年紀大咧，真係考慮下。即係而家我介紹你嗰隻，即係唐樓梯咧，即係我哋後生冇所謂啫嚇。咁年紀大真係幾係嘢嘅。呢個係主卧嚟嘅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佢有窗。另一間咧係冇窗。咁正常瞓咧都係瞓有窗㗎啦。主卧都係東南位啦嚇，都係東南位嘅。咁其實採光咧就唔需要擔心嘅嚇。咁啊差唔多落地嗰啲玻璃嚟嘅。咁呢邊係咯，三邊落床完全冇問題。嗱，咁呢一間咧就係客房啦，咁但係咧佢就啱啱我提過啦，係冇窗㗎嚇。咁就個 size 咧同啱啱個主人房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咁另外呢度咧就有一個偏廳嘅位置啦嚇。呢個偏廳位置係冇錯，即係都係講緊37方，我當佢兩房一廳一衛啦。係嚇，咁如果你係老人家，其實老人家就呢啲積咧真係唔啱嘅，因為你瞓樓上。廁所喺樓下嘅，當然啦，咁一間我帶你睇另一間。咁我哋就應該後生少少就應該 OK 嘅，年紀大就唔係咁合適。咁不如我哋去睇咗先啦，係嘛？喂，仲有啲咩積啊？37除51得唔得咧？我哋去嗱51咧，都係兩房嚟嘅，只不過咧佢樓上多一個廁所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時間有限，不如直接睇呢個3房。兩個廁所嘅單位啊，即係60幾，即係樓下都有廁所嘅，啱晒年紀大。同埋下邊有房，下邊有房。其實我哋可以睇埋呢條走廊啦。嗱，對面咧其實都係有人住緊嘅。住緊㗎啦，現樓嚟㗎嘛。啲門咧其實都換晒嘅，咁個前邊咧都運緊啲傢俬過嚟嘅嚇。咁其實唔係冇人要嘅嚇，空餘產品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過嚟睇64至70方嘅3房2衛啊。Andy， 你頭先話樓下都有洗手間嘅。有房有洗手間嘅嚇，咁嗱入到嚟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就係嗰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呢個係咪大好多啊？闊落好多。咁呢個就客廳啦。嗱，客廳個開間度一度3.1米嘅。哇！反而呢邊係窄咗啲喎。因為佢後邊有間房。喺呢個位。嗱咁啊緊要啦。嗱，如果長者咧就可以喺呢一度休息。喂，同埋間房唔錯。長者房同埋間房咧真係大嘅，市正㗎嚇。係啊。空間好闊落嘅，咁點擺都得㗎啦嚇。嗱，除咗房大之外咧，個廚房一樣都係大嘅，一個 L 字形嘅廚房設計啦，同埋個分別就係咧，佢係獨立廚房嚟嘅。獨立即係緊廚啦。係啦，換句話講咧，其實可以通到燃氣嘅。通燃氣。係呢個屋苑咧，51平方米以上嗰啲單位全部都可以通到。係啱啱我哋睇過30幾嗰啲咧就唔得嘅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而家睇緊咧都係家標嚟嘅。咁除咗啲家私電器就冇嘅嚇。係冇錯，裝修標準咧都係跟翻發展商嘅裝修標準，係啦。嗱呢度就個客廁啦，客廁雖然都係客廁嚟嘅啦，如無意外係啦，夠用。咁我哋不如上埋樓上睇下先啦。好，嗱樓下 OK 嘅樓下，咁啊睇埋個2樓啦。都係啊，都係個樓梯係真係。咁咪後生上樓上瞓咯。嗱，老人家嘅話或者唔方便嘅就喺下邊瞓。嗱上邊呢度咧個偏廳夠晒大啦啩。真係小朋友可以喺度打機啊，乜嘢都得㗎啦。講緊都係60幾嘅喎，3房2衛。嗱呢度仲有個廁所嘅。廁所入去睇一睇，都係客廁啊。但係呢度係可以沖涼嚇，正常辦公係 OK 㗎，正常辦公。咁呢度咧就係個客房啦。客房，咁啱啱嗰個客房就冇咁舒服嘅，呢間客房咧就會好啲啦，同埋個採光度咧就會高好多啦。呢第間房嗱，第3間房咧，即係2樓嘅主人房咧。咁我唔知買呢一度嘅，即係屋企有幾多個人啦嚇。咁如果係後生啲，咁啊住2樓就一定冇問題嘅。咁同樓下嗰個積咧都係差唔多大嘅。係冇錯，差唔多樓下嗰個大啦。咁同埋我想問咧，阿井，
我好似聽銷售話咧，如果裝修咧呢度可以通鋪嘅喎，係咪啊？即係根據翻你自己個 style 咧，可以間翻通鋪嘅喎。係啊，唔一定中空嘅，你可以咧想多間房嘅話咧，你咪封埋佢咯。中空其實就大氣啲啦，但係咧個採光咧就應該爭啲嘅。哦。睇你人咯，多唔多人啦？如果人多嘅，你真係封埋佢啦，做多間房。其實Andy，我之前咧知道你成家咗唔少呢啲咁嘅公寓啦。其實呢樓底4.5米咧，其實好多人咧係中意整一個咩水晶燈啊。係啊，啲水晶燈咧，好似清潔起上嚟咧都幾麻煩㗎喎。係啊，係咪啊？咁但係而家喺大陸個個都唔係自己清潔㗎啦，即係嗰啲鐘點㗎啦，鐘點咁戇居自己喺度搞啊！咁即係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即係萬複式嘅痛點嚟嘅，即係嫌嗰啲燈啊，即係好容易污糟啊、積塵嗰啲，即係揾人搞掂啊！嗱，開估幾多錢先？嗱，呢啲60幾平方嘅單位咧，佢有分中間位同埋單邊位嘅。如果你話中間位嘅話咧，就會平啲，136萬起。咁至到大概160幾咁上下啦，呢個範圍啦。咁如果你話我要單邊位喎，貴少少啦，咁大概就係169至到179咁上下啦。不過呢啲係無坯價錢啦，未計裝修嘅。咁如果要計埋加埋個裝修，即係而家我哋即係類似咁樣嘅發展商裝修嘅話咧，呢個 size 嘅單位咧就要加翻17萬8嘅，17萬8。嗱咁17萬8咧係發展商揾嗰啲裝修公司啦。係啦，咁我如果唔中意呢啲 style，我自己揾人搞得唔得？梗係得啦，即係可以嘅。自由㗎，即係唔需要俾17萬8啦。理論上嚟講，我就係攞個毛坯，我自己揾人裝修。你可以8萬又得，100萬又得，冇問題嘅，你自己中意嘅啫。豐儉由人啦。係啦，嗱咁睇完呢一個，仲有嘢補充，除咗啱啱個裝修之外咧，仲有個搭板嘅，搭板都要加錢嘅。幾多度咧？如果呢啲大小嘅單位咧，大概係1萬蚊度啦。1萬蚊度，即係如果即係裝修嗰啲費用咧，我哋都公開晒嘅，即係我哋都唔會話去刻意去隱瞞咧。即係呢一個搭板就需要額外俾1萬蚊，咁裝修咧都係另加17萬8。係，冇錯。如果你認為唔 OK， 唔認為唔合理啊，唔中意咧，就自己揾裝修公司。係，冇錯，自由嘅呢啲。咁樣理解啦。咁頭先我哋睇咗最細嗰隻積咧37方兩房一廳一衛嘅90幾萬話。嗱，之前咧有啲平到去87萬嘅，咁但係咧就冇啦，因為係嗰啲1、2間嗰啲特價房嚟嘅啫。咁而家大概咧都係96咁上下啲價錢啦。咁但係啲樓層咧有中高層嘅，仲有中高層嘅。即係之前特價80幾萬咧，即係全部同行喺度講87萬嗰隻咧，係啦，賣咗啦，係啦，已經賣咗。咁而家咧，如果係樓層靚啲咧，或者係朝向好啲咧，都係講緊 around 95萬咁上下。都係 under 100萬啦，under 100萬深圳兩房咁搭板同裝修咁點計啊？嗱，如果搭個板咧，細單位嗰啲，啱啱我哋睇嗰啲咧就加6000蚊啦。個搭板即係呢一個即係間多層俾你嗰個啦。跟住另外個裝修咧就會加多11萬嘅，就有晒啲廚房啊、廁所啊、啲房啊，全部整好晒俾你嘅。整好晒。因為毛坯係乜嘢都冇嘅。連個板即係間多層嘅嘢都冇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唔想自己麻煩嘅話咧，就俾發展商搞啦。因為呢個價錢其實係確實合理嘅，唔會話好平，亦都唔會話好貴。嗱咁我聽完你報價啦，咁37係95萬度啦，咁頭先60幾啦係136起啦。咁其實呢個價咧，仲有冇得再呢個基礎上再仲有冇優惠少少咧？嗱。我哋有3年嘅管理費送嘅，即係回贈俾客戶。冇錯啦，3年管理費送啦。咁同埋咧，發展商唔多唔少咧，你過到嚟咧，我哋都會幫你爭取嘅，唔會話真係佢話咩就咩噶嘛。其實發展商咧都講咗，你客戶過嚟帶住啲誠意過嚟，咁起碼過嚟就係誠意啦。係冇錯。咁再傾，咁我哋再去爭取咁總之我哋公司咧，康華咧係3年物業管理費咧就一定回贈嘅。係啦，可以折現俾你嘅，係咪咁嘅意思？冇錯，好清楚啦。咁我哋其實仲有一隻咧係91至94嘅4房2衛嘅。咁嗰個今日時間關係啦，就唔拍住啦。咁個價錢咧就210萬起步無坯嘅。咁如果裝修咧就20幾萬。咁如果有觀眾有興趣咧，
都可以私聊我哋嘅。嗱，仲有漏咗一個就係51平方嘅兩房啊兩房兩衛嘅啊咁嗰個咧就性價比就會高啲嘅，110幾已經有㗎啦嗰個係。咁如果總之有興趣咧，可以私聊我哋啦，揾阿井揾我 Tony 啦，都可以WhatsApp 啲示範單位裝修效果俾啲客戶睇嘅。冇錯。嗱，跟住落嚟咧，咁我哋不如揾個地方去總結啦，或者睇下附近配套得唔得先啦，好嘛？好 OK，好，行啦，而家行。OK，Tony，咁而家我哋個位置咧就喺嗰個樓盤嘅對面馬路啊，中通永安呢度就係呢度。嗰一條馬路嘅啫。OK，咁我哋咧而家睇下個周邊嘅環境啊嘛。好啊。嗱，見到啦，零食很忙啦，專賣零食嘅鋪頭，生果鋪都有。嗱，基本生活需求嘅嚇，全部都有啦。行過少少，瑞幸咖啡係啦，藥房全部都有。嗱，咁對面咧就有個錢大媽啦，咁平時買餸啊、買生果啊都可以去對面嘅。咁再前少少路口再轉彎咧就有個街市嘅。嗱，我哋而家行緊呢一條路咧，應該都可以去到地鐵站啊嘛。可以，我哋而家呢個方向轉彎嘅話咧，就去行翻去呢個鹽田路站嘅。嗱，咁其實好似聽你話咧，啲醫院啊、街市咧都係呢個方向。街市啱啱我講咗啦，轉彎嗰度啊嘛。轉彎嗰度。咁醫院亦都係我哋右手邊呢個方向，即係鏡頭嘅右方。鏡頭右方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平時可以搭巴士接駁去呢個地鐵站嘅，又或者如果你覺得遠嘅，電雞咯、電瓶車都得嘅。係啦。因為始終行路都係即係唔好介意，都要成2個至3個字嘅時間先可以行得到呢個地鐵站啊嘛。嗱，咁其實見到呢一條街兩邊咧，其實啲生活所需嘅鋪頭咧都有，咁啊見到食店咧其實都有嘅，但係咧我就覺得好似個配套咧就未到頂級㗎。嗱，普通嘢啦，即係普通食嘢啊、民生嘢啊嗰啲係有齊晒嘅。咁要好豐富嘅咧，要好精彩嘅咧，咪去翻呢個沙頭角嘅一海城啦。咁就嗰度吃喝玩樂、行街食飯睇戲，全部有晒㗎啦。嗰度精彩好多。講到呢一度咧，你幫我哋大家咧總結下呢個樓盤嘅優點啦，不如。嗱，呢個樓盤咧好簡單嘅啫，價錢係最平㗎啦。深圳兩房90幾萬，即係 under 100萬啦。我諗無敵㗎啦呢個價錢。咁同埋咧，我哋香港人嚟㗎嘛，咁翻關口都要近㗎。咁呢度去翻蓮塘口岸嘅話咧，都係講緊4個字到嘅車程時間啦，就可以到㗎啦。同埋咧，亦都有地鐵站啦，蓮塘口岸站啦。咁距離我哋呢度咧係7個站嘅啫，7個站嘅距離。咁如果你話我平時過開羅湖嘅，咁你咪坐到去大劇院，再轉翻1號線，咁咪到羅湖咯。嗱，咁好似仲有一個沙頭角口岸，而家都升級緊㗎喎。係啦，呢個咧佢就整緊重建啊，咁應該兩三年啦，就會有㗎啦，冇錯，點都會有㗎啦。咁嗰個咧真係最近啊，嗰個就近過蓮塘口岸嘅，嗰個直頭喺一海城嗰度嘅啫，嗰邊。好。咁嗱，講開優勢啦，有冇唔好嘅嘢補充啊？嗱，唔好嘅嘢咧，嗱，其實我都過嚟幾次拍攝呢個樓盤嘅，同你一齊。嗱，我就覺得咧，公寓咧一定係嗰個即係居住個氛圍咧係爭啲嘅，因為佢密度啊嘛，密度比較高啲嘅。咁譬如你可能同一層啊，有啲人開公司啊、開美容院啊，咁可能個居住體驗咧就真係低咗啲嘅。係啦，羅湖啊、福田嗰啲係好多嘅。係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咧，眼見咧好多都係香港人嚟嘅。咁香港人咧都係自住為主嘅啫，住家多嘅呢個樓盤就。咁我見到呢個樓盤2棟啊，咁其實佢樓下嘅綠化咧又唔係好大嘅啫。不過有泳池咯，有泳池，咁其實個綠化帶唔係好大，即係你休息嘅地方唔係咁 relax 啦咁呢個一定係缺點。其實佢啲入住率都唔算高嘅，嗱我眼見唔算高㗎即係深圳嚟講算係啦，因為佢賣得慢啊個發展商，冇錯，佢仲有啲貨慢慢搣咁樣，賣嗰個方式就係咁樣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我頭先經過咧都見到啲可能啲貨櫃車會比較多啲，咁呢個咧可能係鹽田區咧，即係需要即係如果唔係咁中意貨櫃車來來往往咧，就唔好揀鹽田區啦。真係㗎，呢個老實説話嚟嘅，因為我哋見到好多啲貨櫃車電鈴報落，咁唔知住樓上咧。不過我頭先咧又聽唔到啲貨櫃車嗰啲聲。唔係，咁佢有向外圍同埋內緣㗎嘛。咁如果你話真係介意啲聲嘅話咧，咪買內緣嗰啲咯。即係啱啱我哋喺嗰幾個單位都係向內緣㗎嘛。嗱，咁最尾仲有一個缺點啦，公寓產品咧，佢嘅貸款年限10年啦，住宅係30年嘅。係，全部都係㗎啦。10年。
咁啊，仲要俾3成嘅，住宅係15%。不過之前5成嘅，而家降咗2成㗎啦。咁都要比較下啊嘛。咁而家係3成啦，就跟住係10年嘅月供啦。咁啊缺點咧就眼見就咁多嘅。個利率都高啲啦，利率高少少啦。 4.1啊，4.1。如果住宅係3.05嘅啫。嗱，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去第二個盤。嗱，呢個盤咧係鹽田區最平嘅複式兩房單，係真複式啊，住宅嘅複式，就唔係公寓嘅複式啊。因為一般公寓咧都係複式㗎嘛，好多都係。呢個住宅係好少複式嘅。咁而家我哋過去啦，好嘛？咁嚟緊咧，如果想知道中通永安嘅資料咧，可以 WhatsApp 我啦 ，Tony 啦，可以 WhatsApp 嗱，鏡頭上面有2個電話嘅。咁最緊要，如果唔得啊，可以上嚟荃灣嘅南豐中心618揾我哋攞翻啲詳細資料嘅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